哎呀，你都唔明嗰個衰佬啊！佢生前就係唔識得珍惜我。你睇下，你睇下，整埋晒呢啲乜嘢木工，成日都送啲咁無聊嘅嘢俾我。飲啖水先啦。佢啊又唔識得溫柔，又唔會記得我生日，而我病咗佢都唔識照顧我。我明。咁陳生有冇做啲咩令你開心啊？冇啊，一啲都冇。佢唱歌嘅時候係幾好聽㗎，但係佢以前啊，成日唱歌俾我聽，將我呃咗返嚟。無需刻意想起，仍然深刻銘記。點解你會識唱呢首歌嘅？你教我唱㗎嘛？我教你。如若心聲相通，憑直覺都可感覺你。幫我掂我啊！點解佢走咗之後，你都係唔可以接受我咧？雖然佢真係好衰，但係我個心已經喺佢度啦。我好難再接受第二個，對唔住啊！陳生又嚟探陳太啊？今日點啊？醫生話咁嚴重嘅交通意外唔使死都好好噶啦，而家只可以慢慢等佢記得翻啲嘢。當日最錯嘅都係我，冇好好咁陪住佢。但係有冇諗過咧？其實佢玩你㗎，點解啊？即係有乜可能認錯你係我至得㗎？你試諗下，喂，我咁靚仔喎，嚇又零死角咁樣，我啲手毛又長過你，係咪先？仲有啊，我擠牙膏嗰陣時啊，我係唔會喺中間擠上去㗎。喂，你聽我講埋先啊，陳生。陳太，今日天氣幾好喎。喂，你嚟咗啦？哇，有藍天有白雲，嗰啲雲似咩啊？